今日肥虎專登走過嚟下茅呢邊食餐晚飯，呢間嘢好多粉絲極力推薦我過嚟嘅，所以今日過嚟就試一試佢。到埗，下茅維基飯店，砌佢，跑步嘅喎，你做嘢要犀利喎！哇，你睇過我啲肥過我，啲粉絲話要我哋健康啲，唔好飲汽水，你飲啦。我從聽日開始我就會出壺菊花茶出嚟飲，凍壺菊花茶喺度，我聽日開始。我都買一份禮物俾你喎。咩禮物啊？到時話俾你知。不像好事。呢張唔使睇佢啦，通常呢啲特價嘢都冇乜好嘢嘅。哇，好撚大張喎！有什麼好吃的？燒鵝翅多飯菜。那就搞一個立牌燒鵝。哦，那就再搞一個豬扒。有沒有青菜啊？空心菜，芥蘭。個冬菜咯。啊，招師傅有，夠了，好大份的嗎？對。那吃不完可以打包嗎？可以啊。哦，那你一起吃嗎？你可真是沒得救了。哇，咁快嘅？食飯啦咁多位。兩碗飯。哦，唔係。A few moments later. 係啊，仲有個炒菜，仲有個乜鬼嘢骨啊，嗰個咩焗骨。我聽唔到佢講乜。哦，你哋睇過，好唔該你啊。阿姨可能行埋嚟同我哋講未落單啊。哦，咁而家落咗咪？哦，俾我估中咗。呢個係咩叫？都唔敢同你講嘢啦佢。哇！呢個香喎，唔係講笑喎，呢個堅香喎。好快會豬頸肉啊，但係好爽啊，酸甜。夏天食呢啲啱啦，好清新啲口味，好入味啊佢。忍唔住啊！開始。試下啲燒鴨先，睇下係咪傳説中咁得食先。咁啊整個比試試佢飲落啲汁，啲皮好薄喎，佢真係吹到脹晒咁嚟燒啊，真係唔同喎呢啲。聞都要送飯喎呢個，不過咁啊佢咁大嚿肉食都唔會鞋，又唔會硬。哦，夾聲喎皮，其實呢啲我覺得有少少似我哋啲叉燒啊，但係佢係酸甜口味。碟頭嚟講咧，真係算大碟嘅，但係個價錢咧真係有翻咁上下喺度啊，50幾蚊啊呢個嘢。酸梅汁佢有俾你嘅，但係我就唔係好中意食酸梅汁，所以就咁食。我中意燒鵝汁撈飯。嚟咯喎，原來個春菜，我以為佢唔嚟添，食咗半碗飯佢先嚟啊個春菜，所以嗰塊牌寫得好啱嘅，大排檔嘅消費，大排檔嘅服務就係遲到，不過踩得幾青路，呢個可以俾個讚佢。這眼神想幹嘛呢？我哋個最好食嘅椒豬會炒冬菜，呢度真係，呢個係咪真係啱啱炒起嘅原因真係好香，比較爽口。食完呢碟菜你唔係好敢開車嘅，好大陣酒味。我哋都係要地道翻少少啊，唔好叫通菜，澳菜。有種食烤肉嘅感覺啊！一啖洋葱一啖肉，哇！睇個頭盔咁話框框聲嘅喎，睇下冇聲。邊個有聲？咔咔聲。滿足你一下。睇下冇聲。邊個有聲？咔咔聲。嗱，3個菜嚟講咧，個燒鵝咧啲汁啊結咗少少，啲皮啊真係做得好靚嘅。咁呢個都係可以嘅。個招呼中菜我真係最中意食呢個，炒得最好食呢度，夠晒香味。呢個唔係唔好食，但係咧啲肉真係有啲流呢個，所以我哋決定打包。我見到我自己行緊入嚟啊，你睇下嗱。177，飲免費停車㗎嘛？所以咯。177，收隊。